食多咗，飲得少水，企得耐，平時又少運動，再加上工作忙碌唔夠瞓，朝早就好容易會有水腫嘅問題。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 Speluity 絲培提呢個品牌呢？ Speluity 係日本品牌，曾經推出過唔同系列嘅保健品，累積銷售超過1100萬個，每款產品咧都非常之人氣。而我哋之前其實減肥嘅時候咧都有買過其他嘅產品嚟食嘅，而個效果咧的確都唔錯嘅。而今次咧就想同大家介紹呢一款 Speluity 嘅 V 面小顏美腿丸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？其實之前咧市面上都幾乎冇呢個針對面部水腫嘅保健品，就算有咧都係專注於呢個腿部嘅水腫護理。而呢一款 Speluity 嘅消水腫神器咧就內含呢一個嘅檸檬橙皮素，有報告指出檸檬橙皮素係可以減輕臉部同埋小腿嘅暫時性浮腫感。而呢款產品而家喺日本嘅售價咧就係1998 yen 免稅一包，入邊有42粒，一日服用3粒，大概咧就可以食到2個星期。只要覺得有啲在意水腫，就隨時都可以服用。我自己咧就係餐前食嘅，因為咧好似唔會咁嚴，記得。而呢款產品咧就最適合嗰啲中意出街食飯啦，中意食重口味嘅嘢啦，又或者係經常飲酒而第二日咧會水腫嘅大家啦。Speluity 絲培提 V 面小顏美腿丸喺全日本嘅藥妝店都有得賣，去日本旅行嘅大家記得買嚟試下啦。